go！ 呢度就係啦。好靚啊！同埋佢呢個得凍啊，冇熱嘅。其實中間好食喎，圖你食中間。我就一直食到，所以你食中間，中間好食喎，大啖地咬，放心呢個位都好食。同埋佢淋呢個時候就成件事，加埋牛油，中間好食。我哋下一站去邊？下一站天后，即係返香港。It's all about you, my butterfly. Every time I come close to you, every time I'm feeling you. 我而家似係拍緊，都知去 shopping。太多啦，我哋再睇下先。唔知買咩？呢骨骨咯，有啲唔覺去咬。呢個俾邊個跑啊？我跑。倉鼠。我哋要食牛腸啦，真的。
我影緊啦，已經。我哋已經返到民宿啦，好攰啊，好亂啊！而家你睇我哋一個女人已經係亂，兩個女人亂上加亂。我哋買咗炸雞啦，頭先買。我哋應該沖完涼先食啦，係嘛？嗯。沖完涼食啦，俾大家睇下。睇下阿希今日喺宏大買咗件衫，噔噔。但黃春都買咗。佢而家話佢話要換第阿頭，我都係影一陣啫，唔使換衫你。我輕輕影嘅啫，唔使換衫啊！你去邊啫？我哋準備沖涼食炸雞咋。宵夜。我哋已經買咗宵夜返嚟啦。再出去食。你換好衫啦嘛？你個人都幾好。呢件就係喺宏大買咗件，阿土話喺 MK 都買到。宏大係咪都要香港嘅 MK？ 你可以除衫啦，我影完啦，土，我要換翻正常嘅衫啦。都幾好人唉，點解咁快就攰嘅呢？其實都唔快嘅，我哋而家都12點幾啦。一日喺韓國度過嘅一日。冇時間冇錄影添，咁我順手錄下啦。嚟飲，前兩年唔記得打嚟啲嘢。我想買你啲薯片食。而家仲係拍緊 vlog 啊！但係你個鏡頭一時直到一時話，但係我唔知點鋪。你係諗住鋪 YouTube 啊？哇！全部人都會飲嘅香蕉奶。飲啫。手伸。